同個女影相。新年咧？係啊，都向前行。幾開心你哋先。幾開心喎真係。咁開心，仲有咧？放啊真係。都行啦，都向前，向前行，向前行。好啦，好啦，好啦，呢個你點解？一啊，睇唔到啊。唔得啊！咁咪真係啊！睇都唔得啦，街市買都唔得啊！我買過啊，好似係10蚊㗎。10蚊跟住咧？係啊，但係真係好脆啊！揼揼咧，就薯片咁啊！真係唔係最脆㗎。冇啦，冇晒啦。哇，好大粒喎，妹妹。仲有呢個啊！我上次講好，你講好。咁啊買啲翻去。呢個有嘅。哇！阿邊隔離嗰個都打㗎。喂！哇！單㗎係啊。搞咗佢都好爽。唔得㗎。呢味啊，靚女。哇！呢邊都好多紅喎，好多大粒。等佢，等佢，有佢。哇！開心到佢啊！好，阿邊我就開，再行啊！一次行，一次行。哇！連埋呢個好驚喎呢個。唔好呢個，唔好呢個，唔好呢個。我諗佢10粒到1磅啫。佢得粒啊，妹妹而家有。好多粒啊！呢個咧？哇！呢個咧？妹妹數下幾粒？你數下幾粒而家？你話一睇下。你數下幾粒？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夠嘞喎。揀多2粒啦。揀多2粒。哇！呢2粒夠唔大啊喂？你俾翻嚟睇下先。唔好剪住，唔好。呢個。我呢度蜜蜂計嚟。睇緊蜜蜂。蜜蜂係蜜蜂。嗰度。邊度啊？呢粒啊？唔係。買邊？買邊度啊？呢粒。哇！太大隻啦！我真係好大隻。有邊度？呢度啱啦。係啦。OK 啦，夠啦，好啦，我哋翻返去啦。夠成家人食㗎。行啦，妹妹行返去啦，嗰度行。好貪心喎。